節目由伊力神、宣視國際同華埠歷史文化協會贊助播出。歡迎翻嚟名人會客廳。咁其實講開呢個文化節咧，就除咗各式各樣嘅文化啦、文藝活動之外咧，其實中華文化咧亦都包含一樣非常緊要咧，就係中醫藥啦。咁中醫藥裏面咧，當然咧就呢個文化節咧，今次咧亦都有埋呢個義診俾社區噶噃。咁今日喺我身邊咧，就係華埠歷史文化協會嘅另外一位嘅創會理事，佢目前咧就係呢個副會長。咁佢同時咧亦都係美國中藥聯商會會長劉元海先生，咁另外一位咧就係美國中醫鐵打傷科協會會長趙昌偉，佢亦都咧就係華埠歷史文化協會嘅董事。Hello， 兩位好。誒，大家好。咁啊，首先咧我就請阿劉生講下啦。你哋咧就好注重呢個叫做藥食同源喎，係咩嚟嘅咧？西藥食同源咧，主要講就係中藥同埋食材嘅一種配合。實際上裏邊咧，大家都知道中藥同埋呢個食品裏邊咧，都係我哋東方文化嘅一種。特別係裏邊咧，大家都可以覺得裏邊咧，中藥同呢個食材裏邊咧，本身嘅關係好密切嘅。實際上裏邊咧，我哋有句説話叫做廚房嘅中藥房。譬如講，我哋好似生薑啊，生薑呢個散寒解表啊，然後裏邊咧，我哋杞子裏邊咧係可以呢個養肝明目啊，淮山裏邊咧，我哋亦都有個健脾嘅作用喺度啊。咁所以裏邊咧，實際上中藥同食材咧係一個好緊密嘅一種關係。咁點解我哋搞藥食同源呢樣嘢咧？實際上裏邊兩個原因。第一個原因嘅話咧，我哋想多啲人裏邊認識中藥，特別係裏邊咧，我哋搞藥食同源呢個比賽嘅話咧，主要就因為我哋覺得呢邊啲新嘅一代裏邊，第一個佢哋對中藥嘅認識唔夠，第二個裏邊咧，中藥裏邊究竟嗰個味道裏邊咧，就當然就唔夠我哋普通藥材呢咁好味，唔係普通食材咁好味啦。咁所以我哋係今年已經係我哋第5屆嘅藥食同源嘅比賽。咁我哋係通過點解要搞呢啲比賽呢？主要一個原因就係話我哋想通過呢啲藥食同源嘅比賽，將一啲新嘅配搭裏邊呢，可以提供到俾我哋嘅消費者，提供俾我哋嘅主流社會。咁我哋喺嚟緊嘅下個月啊，咁我哋亦都開始咗我哋嘅初賽㗎啦。咁我哋今年係第5屆啦，我哋會喺10月份裏邊呢，呢連續幾年我哋都翻到中國喺廣州裏邊呢，我哋都係舉辦咗叫做中美雙灣區藥膳大賽呢個環節。咁我哋就希望通過呢啲比賽，第一個我哋可以發掘更多唔同嘅配方俾大家裏邊去品嚐中藥嘅嘢。同時裏邊咧，大家都好清楚一樣嘢裏邊咧，實際上我哋成日提到一個叫上工治未病，就話我哋係喺疾病未發生之前，我哋通過啲飲食，通過啲生活嘅習慣裏邊咧，係提高我哋嘅免疫力。咁呢樣裏邊咧，亦都係我哋美國中藥聯商會裏邊咧，喺呢幾年一路都係去繼續去執行呢樣嘅方法嚟嘅。真係非常之好啊！咁即係當然提供呢個比賽咧，亦都等大家更加認識中華文化呢個飲食之道同埋藥物嘅就點同飲食嚟到配合。係啊，因為依家美國政府都好重，唔係呢個中國政府都好重視呢樣嘢，所以裏邊咧國家中藥管理局裏邊咧係特別提出咗106種中藥裏邊咧係符合呢個藥食同源呢方面嘅。係非常之好，我哋多謝晒劉生。咁啊，呢家咧就將鏡頭轉去阿 Jason 啦，就麻煩你講講啦。今次文化節咧，你哋亦都有提供呢個義診嘅服務啊。咁包括啲咩咧？講義診呢度好多朋友都好中意嘅，因為點解呢？因為義診可以幫咗好多嘅人去一啲病啊，或者一啲健康嘅資訊啊咁樣。咁啊，我哋呢次嘅文化節呢，
就喺士德頓都板街嗰度呢，就有個義診現場嘅活動喺度嘅。咁啊，主要由劉會長佢哋嘅中藥研商會啊，我哋中醫跌打雙科協會啦，仲有嗰個中醫藥大學一齊去參與嘅。咁中藥研商會嗰度呢，佢主要就係介紹俾大家認識下好嘅中藥食材。肉食紅鹽個食材點樣去選擇一啲好嘅食材？點去煲靚嘅湯？咁咧養生係啊！咁中醫跌打呢，佢就會每年都有啲有義診啦，幫一啲病人去幫助佢啲痛嗰啲。咁學校嗰度會有好多嗰啲診斷啊，咁有好多嘅專家教授嚟到現場幫大家嘅。即係如果有啲人話或者我需要睇鐵打喎，或者需要了解下啲藥食同源到底係點樣配搭，又可以養生之餘咧，就亦都好美嘅。咁啊，多謝晒呢個劉生同埋阿 Jason。咁我哋咧就今日呢個明日會客廳嘅時間到咗，多謝大家嘅收睇，我哋下一次再見，拜拜。本節目由伊力神、宣氏國際同華埠歷史文化協會贊助播出。